我哋一齊再一次低頭祈禱啊！天父，我哋再一次感謝你俾我哋有呢段美好嘅唱詩時間，我哋可以真係將我哋內心對你嘅崇敬、對你嘅愛，用我哋嘅口唱出嚟。我哋求你嘅聖靈繼續喺當中與我哋同在，帶領我哋喺呢個崇拜裏邊繼續嚟到敬拜你，透過你嘅説話，我哋求你嘅聖靈向我哋真係喺我哋心裏邊真係講嘢，等我哋知道你要我哋喺世上應該點樣行。所以唔單止我哋可以喺呢個地方口唱心和嘅讚美你，我哋喺每日嘅生活裏邊都可以透過我哋嘅生命叫人認識你，叫人讚美你。我哋求你帶領以下時間聽我哋祈禱，奉耶穌基督嘅聖名求。好，咁題目就好簡單，所向披靡。咁其實你頭先讀完嗰段經文，大約都知道佢點樣所向披靡啦。不過呢個世事咧係會反轉嘅，有突如其來嘅事嘅。咁一陣間我講到尾嘅時候咧，你就會知道呢個所向披靡會反轉。點反轉咧？我哋先嚟睇下經文先。咁頭先讀咗啦，大家咁，所以你知道有3個故事啦。呢段裏邊，咁讀完之後，你都感覺到嘅嚇，即係你大致上你都感覺到耶穌喺呢3個故事裏邊係咪好犀利啊？即係兵來將擋，擋完你之後再反手一劍，咁見血封喉你就死咗啦，冇人再敢問佢嘢啦。大致上佢就係咁嘅。咁但係3個故事裏邊都有啲細節係值得我哋留意下嘅。咁第一個就係啲人問佢應唔應該交稅啦，係特別講得好清楚嚇，應唔應該交稅俾凱撒？咁點解要加埋凱撒咧？因為佢哋有好多稅項要交嘅，其中一個就係殿稅啦，即係每個猶太人嘅男子、成年男子都要每年都要交個銀幣咧嚇，俾聖殿去作為一個奉獻嘅。咁但係除咗聖殿要俾奉獻之外咧，咁因為當時嘅耶路撒冷係俾羅馬佔領咗嘅，咁係羅馬嘅屬下嘅一個地方，所以咧佢哋都要交稅俾羅馬嘅。咁梗係猶太人就梗係唔開心啦，係咪先？即係要交稅俾羅馬，又冇咩福利嘅又唔好似我哋咁有醫療有交通2蚊搭車咁佢哋冇噶嘛，咩都冇，但係又要交稅喎，咁咪好唔開心啦咁所以佢哋好想唔交噶，好想唔交，但係你冇得唔交啦但係而家有機會可以唔交咯喎，因為耶穌嚟咗啦嘛。耶穌講咗好多年啦，起碼3年，就係話神國近了，你們要悔改。神國近了即係點咧？即係神要作王啊嘛。神要作王，咁咪喺耶路撒冷作王啦，自然。咁如果神喺耶路撒冷作王，咁凱撒咧？凱撒仲可唔可以收稅啊？凱撒就唔可以收稅咯喎。咁如果我住喺耶路撒冷，我咪唔使再交稅俾凱撒咯。咁所以本來就無可奈何要交稅嘅，但係因為耶穌講咗神國快臨啦，咁係咪真係有希望係唔使交稅咧？於是有啲人咧唔中意耶穌嘅人佢哋實係想裝耶穌彈弓，就係問你呢個問題：我哋可唔可以交稅俾凱撒？如果你話唔交咁會點咧？你又諗下呢個係咩時間啊？呢個時間咧係逾越節前幾日啫，喺耶路撒冷嘅聖殿應該係咁人山人海。喺耶穌時代嘅過節嘅時候，有啲人講啦我考證唔到啦佢哋咁講，有100萬人會湧去耶路撒冷，做乜嘢咧？去聖殿嗰度敬拜。咁你想象下嗰個情景係幾咁墟冚即係都唔使想象嘅。其實你呢排睇新聞都睇到噶啦，睇下大陸嗰啲景點咧，你就大約知道嗰度有幾墟冚啦真係人逼人嘅。咁人逼人會點嘅咧？咁你知道呢個世界唔係淨係今天先至有人群管制嘅，所有政治嘅即係做政治嘅人都知道人群係一個好危險嘅嘢嚟嘅。所以當人群聚集嘅時候咧，
就會有啲人群管制嘅。咁聖殿係特別多人聚集嘅地方，尤其是喺呢個過節嘅時間，所以聖殿喺呢段時間咧會有羅馬軍隊駐守嘅。一有咩意喐，咁啲軍隊就衝出嚟驅散啲人㗎啦。咁即係喺當時聖殿裏邊有羅馬軍人，佢喺咩附近我唔敢講，但係如果佢哋係有心想裝耶穌嘅話咧，咁佢哋點都安排到一兩個羅馬士兵喺附近啦。一大班猶太民眾喺度好期待咁聽緊耶穌講道，教導佢哋天國。一邊有個你眼尾會睄到個羅馬士兵喺度嘅，跟住有人問你：我應唔應該交稅俾凱撒？咁你點算呢？你答唔交，咁咪即刻拉得啦。有羅馬士兵喺度啦嘛。你話唔交，你話交咁點呢？啲民眾咪你唔係話天國嚟嘅咩？仲要交稅俾凱撒，咁天國嚟做乜嘢？係嘛？咁所以你交又唔得，唔交都唔得嘅喎。兩個答案都唔得，所以佢哋問呢個問題好聰明啦嚇。咁但係耶穌嘅答案就更加聰明啦。耶穌就話俾個銀仔我睇咁，咁個銀仔就係梗係凱撒個頭像啦嚇，凱撒館㗎嘛嗰個地方。咁耶穌就話凱撒嘅歸俾凱撒，咁估大家都聽到 N 次㗎啦呢個。咁所以耶穌嘅答案係交定係唔交咧？交定唔交啊？應該耶穌嘅答案啊！你聽完耶穌嘅答案之後，我係應該交稅定應該唔交稅啊？俾凱撒係咪交啊？好似係交喎。咁啲民眾點解唔反佢台嘅？啲民眾點解唔反佢台嘅？因為唔敢。但係即係如果我係民眾，我聽到係交稅嘅話，咁即係你講下啫，你個天國降臨。咁我讀到嘅咧係唔交嘅。點解係唔交咧？而家耶穌係話凱撒嘅物歸凱撒啊嘛。我想問下，你係一個信耶穌嘅人，天下間有冇唔屬於神嘅嘢嘅？有冇啊？天下間係冇嘢唔屬於神嘅。表面睇佢係屬於凱撒啫，個銀仔係凱撒個樣啫。但係其實佢都係屬於神，因為神掌管天下噶嘛，係咪？咁所以個答案咧係唔同嘅人咧，你係聽到唔同嘅答案嘅。如果我係一個忠心嘅猶太人，我聽到耶穌咁講，我會讚冇錯，耶穌真嘅。凱撒嘅物就歸凱撒，神嘅物就歸神，所以我係唔會交稅俾凱撒嘅，因為我屋企係冇凱撒頭像嘅幣嘅，因為我冇錢啊嘛。OK 嘛？嗱，但係就算我有凱撒嘅頭像嘅幣都好啦，喺我心目中，凱撒頭像嘅幣都唔係屬於凱撒。佢既然唔屬於凱撒，佢既然係屬於神，所以我只會交稅俾神，我係唔會交稅俾凱撒。但係你心知啫，你唔使講出嚟㗎，係嘛？咁所以如果我係以色列民眾，我聽到耶穌咁講，我都會覺得啱嘅。耶穌，我係屬於神嘅，以色列係屬於神嘅，聖殿係屬於神嘅，咩都係屬於神嘅，冇嘢係屬於凱撒嘅。我哋係唔使理凱撒嘅。嗱，我哋今天都係咁㗎，係咪？我哋今天都應該係咁。我哋香港未係咁啦嚇，據聞啊，雖然我即係據聞啦，內地嘅教會係需要插枝5星旗啊，掛習主席嘅頭像喺度噶嘛。我聽講係咁啦，但係我去過一兩間教會都唔見嘅嚇。我當係咁先算啦，當係咁先算。如果真係咁嘅話，咁點啊？嗱，喺我嚟講嚇，掛咪掛咯，即係掛咗我哋可以聚會，咁咪掛咯。雖然對住佢啫，咁唔通我對住個十字架，我係拜十字架咩？我唔係拜十字架㗎，係咪先？我哋敬拜嘅係耶穌嘛，我哋敬拜係天父嘛，我唔係敬拜個十字架。十字架係個救贖嘅記號嚟啫，佢唔係我哋要敬拜嘅嘢嚟嘅。咁所以你掛支旗咪掛支旗咯，我睇你唔到嘅啫。係神有靈啊嘛，係我用我嘅靈去敬拜㗎嘛，我用真理去敬拜㗎嘛。啊，咁所以咁有啲人覺得唔得，有支旗我就搞唔掂啊！咁有支旗搞唔掂，咁你咪去冇支旗嘅地方去
去敬拜咯。咁即係個關鍵咧，個關鍵唔係外在嘅嘢，個關鍵係我哋嘅心。你係敬拜，你係敬拜緊邊個？你係相信個世界係屬於邊個？呢個係最關鍵嘅。咁呢個係我嘅對耶穌嘅解讀嘅演繹啫喎。OK 嘛？同埋我哋又唔使太過執着嘅。對於頭先我啲解釋都唔使太執着，因為耶穌嘅答案我自己睇啦，都唔係一個真理式嘅答案嚟。佢係一個耍對手嘅答案嚟嘅啫。因為對手明明係想陷阱，即係整個陷阱俾你踩啫。咁你根本冇需要去認真咁答呢個答案嘅。佢根本就唔係想聽你嘅答案，佢想拉你啫嘛。所以佢嘅答案，你聽完之後，你睇完聖經之後，你諗到啲嘢冇問題，咪諗到啲嘢，我就諗到啲嘢啦嚇。你又諗到第二啲嘢，咪諗到第二啲嘢咯。但係呢個答案唔關鍵嘅。即係關鍵係聖經係想話俾我哋知，耶穌係好犀利嘅。人哋想裝佢陷阱，你裝佢唔到嘅。即係佢係高超過我哋好多嘅。我諗再睇第二個故事咯。呢個係難啲㗎，即係俾你一定答唔到啦，俾我就答唔到啦嚇。咁7個兄弟，7個都娶過同一個女人，喺天上復活嘅時候，呢個女人係邊個嘅老婆咧嚇？係邊個嘅老婆咧？嗱，呢撒都該人係真係唔差嘅喎，即係佢諗到嘅嘢係一個有效嘅問題嚟嘅。今日你讀完呢個故事啊，你讀完啦，我又問你啦，咁佢係邊個嘅老婆咧？即係呢個女人啊，係邊個嘅老婆啦？咁你話耶穌咪講咗咯？佢唔係任何一個人嘅老婆啦，係嘛？你諗清楚呢個答案，即係話我今日嘅老婆阿 Sally 喺天上，佢唔再係我老婆喎。諗清楚啊 ，OK 嘛？我哋睇啲好感人嘅、好浪漫嘅電影啦，我哋喺天上見，係咪咁講啊？我哋喺永恆裏邊相見，我哋將來繼續我哋嘅夫妻關係。但原來唔係喎，耶穌話唔係，冇噶啦，係呢世嘅啫。咁琴日咧咁巧，我去一個聚會啊，其中一個弟兄咧就好感慨咁講啊，即係佢結咗婚有3個仔女，佢好感慨咁講，唉，真係譚詠麟首歌，這陷阱真係精彩。嗱，我當佢講笑啦嚇，但有啲人係認真嘅喎嚇，即係信咗耶穌又唔可以離婚，咁咪真係這陷阱。不過耶穌一個福音俾你，呢個陷阱去到今世完咗就冇噶啦，下世冇噶啦。嗱，但係又有另一個極端嘅人啦，係咪？就係我哋想永恆嘅，到永恆我哋都係夫婦噶，兩邊都有嘅。咁我唔話俾你知我係邊邊啊！我哋都係要問自己嘅，其實嗱，耶穌嘅答案係應該點理解咧？真係冇噶咯喎！耶穌話：咁如果係順住耶穌嘅答案去諗啦嚇，真係冇。咁我應該點睇呢個婚姻咧？咁我就覺得其實我可以睇佢係一個鼓勵嚟㗎。咩意思咧？就係你當字面咁解咗佢先。我哋嘅夫婦，我同我太太嘅關係係呢一世嘅啫，個夫妻關係係呢一世，咁即係有時限嘅喎，有時限咁你點做啊？你咪應該更加珍惜。你冇諗住，有永恆啊，我慢慢先至同你好啲啦咁。我遲啲先服侍你啦，我遲啲先聽你話啦，我遲啲先咩啦咁。唔係喎，你係呢世嘅啫喎，你係80歲就去到80歲，你係60歲就去到60歲。你係40歲就去到40歲嘅啫，之後冇噶啦，所以你要珍惜，你要珍惜你嘅另一半喺呢一世裏邊，你要好好珍惜。咁我記得有一次同我太太傾偈咧，就傾佢突然間問我呢個問題：我哋既然愛人如己，對個個人都係一樣咁愛嘅話，咁我哋做乜要結婚啫？你愛我同愛
愛教會嘅姊妹都係一樣嘅啫，即係假設一樣，因為愛人如己啊嘛。咁點解我哋要結婚啊？咁考我呢個問題，咁我諗咗好耐，終於有個答案俾佢。我唔記得佢答滿唔滿意啦。我諗到嘅答案就係，我同佢結婚係神俾我嘅一個恩典啊！我係可以冇界限咁去服侍佢啊！咩意思咧？即係今日我係愛弟兄姊妹如己啫，但係如果我對某個姊妹特別殷勤嘅，得唔得啊？唔係好恰當啦，係咪先？即係如果你唔係諗住同人拍拖，唔係諗住同人結婚嘅，你對佢好殷勤咁，即係教會應該長老執事都要揾你出嚟傾下偈啦，係嘛？所以我唔可以對每個姊妹都係好似對我太太咁嘅。我嘅太太係因為神賜咗佢俾我係有一個特權可以對佢特別好嘅，對其他我唔可以嘅啦。咁所以我同我太太咁講啦，我唔知佢滿唔滿意啊。但係即係喺個答案裏邊係，我估耶穌係鼓勵緊我咧。我要記得，我仲有唔係好多年可以咁同我太太咁生活。我要把握我嘅機會去同佢過呢個夫妻關係。我有嘢要改嘅，我要盡快改，因為冇機會㗎啦，即係遲啲改咗都唔關佢事㗎啦啊！所以呢個係一個鼓勵啦。第二就係呢度話咧，天上唔嫁唔娶嗱，耶穌俾點解嘅喎？點解你唔再嫁唔再娶咧？佢話因為你將會好似天使咁。將會好似天使咁就唔嫁唔娶㗎啦。咁事實係啊，你睇聖經天使冇擺結婚酒啊，你冇見過啦，係咪？天使係唔嫁唔娶嘅，所以就我哋將來都會好似天使咁啊，唔嫁唔娶啦。咁點解天使會唔嫁唔娶咧？因為佢哋唔會死嘅。但係人咧係會死嘅。咁猶太人就有一個咁嘅講法嘅，佢就話人咧，即係喺伊甸園個故事啊，你記得嘛？幾時佢哋開始亞當同夏娃有 BB 㗎？幾時之後啊？犯咗罪之後啊嘛。犯咗罪之後個結果，第一個結果係咩啊？佢哋會死啊嘛，係嘛？佢哋會死。跟住亞當講咗句咩説話咧？跟住佢話：我個老婆個名叫做夏娃。咩意思啊？夏娃？生命，佢係生命之母，眾生之母。啱啱犯完罪，啱啱判咗死刑，跟住佢就話我太太係眾生之母。點解有個生命同死亡？咁個生命之母係咩意思咧？因為透過佢會有下一代嘛。咁所以喺耶穌未嚟之先，猶太人嘅觀念都有永生嘅。但係嗰個永生咧，唔係一個人永遠唔死喎。嗰個永生咧，係透過一代一代嘅傳宗接代咧，佢一路個延續啊，嗰個就係永生，永遠嘅延續啊。咁呢個係耶穌即係猶太人佢哋嗰個觀念啦嚇。咁所以呢個結婚生仔咧，係要嚟解決罪嘅問題，解決死亡嘅問題啊。OK 嘛？所以如果人類唔會死咧，咁咪唔需要結婚生子咯。OK 嘛？嗱，個邏輯係咁啊。你中唔中意啊？另一件事啊，就係猶太人嘅邏輯就係咁。耶穌係用緊猶太人嘅邏輯解釋俾佢哋聽，點解將來係冇分嫁嘅。OK 嘛？好啦，咁啊答咗佢一部分啫嚇。佢話佢將來係邊個個老婆啊嘛？咁耶穌話冇啊，佢唔係任何人嘅老婆啊，佢自己嚟噶啦。咁仲有第二部分嘅，你解決咗佢呢個邊個個老婆都好啦，都未解決到復活嘅問題噶嘛。耶穌就要答佢第二部分啦。復活，耶穌點樣答復活嘅咧？呢個你真係，如果憑你自己去查經，我相信你呢一世都話查唔到。舊約有講復活嘅，但係耶穌答咗一句，佢話
摩西在荊棘篇上披露說，荊棘篇咩叫荊棘篇咧？咁即係創世紀啦嚇。因為神向摩西顯現嘅地方就係喺個荊棘樹叢啊嘛，着火啊嘛，係咪？咁耶穌就叫嗰段叫做荊棘篇。咁點解咧？因為嗰陣時舊約係冇章節嘅，耶穌唔可以話出埃及記第3章咁啊，冇啊，因為冇章節。耶穌只可以講就喺耶和華喺荊棘叢中向摩西顯現嗰次啊咁啊。你記得個故事你就知道啦。咁啊，聖經就叫嗰個做荊棘篇。咁佢話神話咧，聖經講主是亞伯拉罕的神、以撒的神、雅各的神。嗱，呢3句説話，耶穌就話憑呢3句我哋就知道有復活。點解咧？跟住嗰隻聖經佢話神不是死人的神，乃是活人的神。你黐埋佢咧，個邏輯就搞掂啦。黐埋佢就即係話，當神講我係以撒嘅神、雅各嘅神、亞伯拉罕嘅神嘅時候，神嘅意思或者聖經嘅意思，即係亞伯拉罕、以撒、雅各都係活着嘅，因為神係活人嘅神啊嘛。咁神同摩西講嘢嘅時候咧，嗰三位長者都死咗噶啦，死咗好耐噶啦。OK， 但係神話我係佢哋嘅神。咁因為神係活人嘅神，所以神嘅意思即係佢3個仲係活着嘅，咁所以咪復活咯。哇！呢個邏輯你諗唔諗到啊？咁樣讀經你都冇辦法啦，係咪？OK 啊？嗱，唔明嘅，如果我講你唔明嘅，你一陣間完咗再揾我。即係耶穌係用聖經去解釋俾佢聽，聖經真係有講復活咧。嗱，事實你試下返屋企自己抄啊。舊約聖經係真係冇講復活嘅。即係最似復活嗰段就喺以西結書，啲骷髏骨有翻肉咁。但係嗰個你從上下文睇，佢明明係講緊以色列復國嘅啫，就唔係講緊個別嘅人復活嘅。咁所以啲撒都該人就話冇啊，聖經冇講啊。耶穌就話聖經有講。嗱，呢句咪係咯。嗱，你真係要識睇先啊！你要識得將經文同神嘅本性啊結合，你就可以睇到啦。OK， 咁撒都該人就自喻係知識分子嚇，好熟聖經嘅。咁點知俾耶穌呢個木匠咧嚇一句就 KO 咗佢啦。咁後邊嗰兩節39、40節咧係幾個文士就回應話：老師講得好咁。咁啲文士同耶穌都唔係好朋友嚟㗎啦嚇，但係佢都話：你講得真係好。點解佢哋會講得好咧？嗱，和合本就唔係咁譯嘅，你翻去仔細啲睇下。但係其實嗰句説話嘅意思係咧，第40節，因為佢哋唔敢再追問。啲文士讚耶穌答得好咧，係因為當耶穌答完之後咧，嗰班撒都該人係啞咗，佢哋唔能夠再追問落去喎。咁即係話嗱，可能以前啲文士同啲撒都該人拗嗰陣時咧，你一言我一語，大家拗極都唔完嘅，大家都有最後一句想講嘅。但係呢次同耶穌同佢哋講唔同，耶穌講完之後，佢哋啞咗嘅喎，答唔到嘅喎。咁所以啲文士話好嘢㗎，你係講到佢哋答你唔到嘅。OK 嘛？好啦，跟住你呢班撒都該人用聖經嚟挑戰我啊嚇，耶穌就用翻聖經去挑戰佢啦，就話喺詩篇第110篇，喺呢度冇寫嘅，不過你睇下聖經就知㗎啦。喺詩篇第110篇大衛的詩嗰度就寫主對我主說：你坐在我右邊，直至我使你嘅仇敵成你嘅腳凳。呢個問題，第一個問題就係主對我主說，第一個主係邊個？第二個主係邊個？主對我主說。耶穌嘅解讀咧，就係第一個主係耶和華，第二個主係耶穌，我就係大衛。OK 嘛？大衛講。耶和華對耶穌說：你坐在我的右邊。
耶穌係咁解讀嘅。但係你讀詩篇110篇嗰陣時，你有冇印象你係咁樣讀到嘅咧？冇啊，你唔會咁讀噶嘛，係嘛？你會點讀噶？詩篇第110篇係咁嘅開始，佢係大衛的詩。耶和華對我主說：你坐在我的右邊，等我使你仇敵作你嘅腳凳。嗱，耶穌係真係就咁引用嘅啫。但係我哋讀嗰陣時，我哋唔會讀到係嗰個我咧係大衛嘅喎。但係好得意啊！再睇清楚啲，係大衛的詩喎，大衛的詩，咁嗰個我咪大衛咯。咁所以咪耶和華對我大衛嘅主說咯。OK 嘛？但係當你未聽過呢個解釋之前咧，你讀呢段嘅時候，你嘅解讀多數都應該係包括啲學者在內啦嚇。嗰個我咧係嗰個 MC 嚟嘅啫。呢段經文咧，呢個詩篇咧係當一個王登基嘅時候，譬如大衛自己登基嘅時候，咁有個 MC 負責嗰個程序噶嘛。咁個 MC 咧嗰個司儀啊，就會大聲宣告：耶和華對我主說。呢個我主就係嗰個 MC 嗰個 MC 嘅主，即係個王啦。佢可能就係大衛自己，可能係所羅門。OK 嘛？即係個詩正常讀係應該咁讀嘅，就唔係大衛嗰個我唔係大衛咯。但係耶穌就解讀佢做大衛。咁係咪耶穌亂解經咧？咁又唔係嘅喎。點解耶穌講完呢句説話之後，佢哋啞咗咧？佢哋都係答唔到嘅喎。因為詩篇110篇咧，喺耶穌時代咧，係俾人睇為一個彌賽亞詩篇，係預告彌賽亞嚟嘅一篇詩嚟嘅。所以佢哋認為咧嚇，大衛作呢首詩俾個 MC 讀嘅時候咧，神係透過佢嘅靈感動大衛，預告咗個彌賽亞。咁呢個係猶太人佢哋當時嘅共識嚟嘅。OK，咁所以咧，耶穌可以講：喂，你話呢篇詩係大衛寫，係大衛講嚇，耶和華對彌賽亞講。咁所以大衛都叫佢做主咯。咁佢點會係大衛嘅後裔咧？明唔明先嘛？因為彌賽亞又有另一個喺當時嘅猶太人裏邊又有另一個定義，佢係大衛嘅後裔啊嘛。因為喺以賽亞書裏邊講大衛嘅根嗰度再生長呢個以色列出嚟噶嘛。咁所以彌賽亞要係大衛嘅兒子。咁新約聖經都同意嘅喎。咁所以先有馬太福音同埋路加福音兩個呢個即係嗰個表明約瑟係大衛嘅後裔啊嘛，追過家譜。咁所以就大家都同意嘅。咁問題就係喺兩個加埋一齊嘅時候點算咧？如果彌賽亞係被大衛稱為主，咁佢又點會係大衛嘅子孫咧？嗱，耶穌俾咗個問題出嚟，但係耶穌冇俾答案啦。咁唔使俾答案嘅，因為咧呢個問題咧，主要係要嚟即係令佢哋知道，你以為你好識聖經，諗清楚。我俾個問題你就答唔到啦。亦都係表現緊咧，耶穌係 KO 晒所有人嘅。OK 嘛？咁如果你有興趣再研究下耶穌其實呢個吊詭嘅問題想講咩咧？咁呢個後話啦嚇，我哋唔會有時間講嘅。但係整體三段經文都係表現出耶穌好厲害。其實唔係淨係呢三段經文表現得耶穌好厲害。睇落去。翻轉頭少少，而家係20章。其實喺第18章尾咧，耶穌一路向耶路撒冷出發，去到耶利哥嘅時候咧，就已經係開始呢個最後嗰個禮拜嘅時間。佢去到耶利哥第一件事就醫咗一個盲眼嘅人。OK，我唔個重點唔係盲嘅人喎，你睇呢幅公仔。佢嘅特色係乜嘢咧？就係呢排嘅長假期啦，人山人海啊！
後邊係跟住一大班人嘅。點解後邊會跟住一大班人呢？因為耶穌話神國要嚟啦，跟住耶穌帶住一大班人上，咁所以大家咪興高采烈。啊！神國嚟啦，耶穌嚟推翻羅馬啦，我哋重新建立神嘅國啦，咁係咪？大家嘅心情都係咁嘅喎。咁嚟到第一下俾你睇到嘅，就係個盲眼嘅人睇見。跟住咧入到耶利哥城，呢個係撒該喺棵樹上嗰個就係撒該。耶穌就幫撒該悔改啦嚇。咁呢個故事個重點。喺呢刻啊，我想大家睇嘅都係同一樣嘢，人山人海。嗱，事實真係聖經講人山人海喎。點解撒該要走上棵樹度啊？就係人山人海嘛，佢行唔到埋去嘛，係嘛？嗱，非常之熾熱嘅氣氛。跟住耶穌就騎驢入城啦。騎驢入城，啲人係咪兩邊夾道歡迎？又種樹枝，又三鋪晒喺地下。啊，君王進城。跟住咧入到城第一件事就係潔淨聖殿。嗱，現實就唔係咁㗎，你要知。現實就喺室外嘅，啊喺外邦人院嗰度嘅，啊呢度係室內嚟嘅。不過呢個係藝術嘅表達，唔緊要。重點係耶穌係咪好犀利啊？成個甄子丹咁啊！係冇人敢阻止佢㗎。咁坦白講，如果你係賣緊鴿子啊諸如此類嘅，你做乜唔制止佢啊？佢搞你當生意喎，你唔喐佢嘅，佢得一個人啫嘛，最多加埋12個門徒啫。咁你一大班人有人同你做緊生意，搞亂檔攤，點解唔阻止佢啊？嗱，總言之就冇人阻止佢，總言之佢就好厲害咁樣嚇，真係好威風嘅嚇。跟住啲大祭司就問佢：喂，你憑乜嘢咁做咧？咁耶穌就辯駁咗佢啦。跟住頭先嗰個銀仔嘅故事啦，記得後邊都係一大班人嘅。跟住就係嗰個辯駁到嗰啲撒都該人啦。咁你睇下，由耶利哥一路上到耶路撒冷，嗱呢個其實唔係一日之間嘅事啦嚇。由頭先第18章尾去到第20章，差唔多一個星期噶啦嚇。佢每日都咁做嘅。咁呢個仲有一個扇玻璃嘅嘢㗎。耶利哥咧係地表上位處最低嘅一個位置嘅城嚟㗎，海拔以下200幾公尺。錫安山聖殿，佢唔係地表上最高嗰個位，但係屬靈上佢係耶和華嘅殿啊嘛。耶和華住喺嗰度嘅喎，佢係咪屬靈上佢係咪最高嘅地方啊？耶穌係喺一個最低嘅位一路下咁上到啊，即係物理上佢係上咗1000幾公尺嘅啫，上到去差唔多鳳凰山咁上下啦。物理上係1000幾公尺，但係意義上咧，佢係上到最高嗰度噶，上到神嘅家嗰度噶。你睇到嗰個即係進程啊！如果你係當時係群眾中嘅一個人啊，你跟住佢，哇，一路咁上，你又見到佢所向披靡啦，就係如邊個都頂佢唔住嘅，你係咪好開心啊？啊，真係仲唔係呢次？但係跟住發生咩事咧？跟住下一個故事就係逾越節晚餐。逾越節晚餐之後發生咩事咧？佢就死喺十字架。呢個係咪超級反高潮啊？由18章一路去到第21章，如果你係當時嘅人啊，你係點都想像唔到，個結果係咁嘅，但係個結果就係咁，因為呢個就係真理。耶穌點解要講彌賽亞點會係大衛嘅子孫呢？因為咧，絕大部分嘅人當時咧甚至而家都以為彌賽亞就係嗰個神國嘅王啊嘛。王係咩樣㗎？
王咪就係一個所向披靡嘅人咯，就係邊個阻住你嘅，咪殺咗佢，咪趕走佢咯。所有人心目中嘅王都係咁，大衛都係咁嘅喎，因為大衛係咁，所羅門係咁，以色列所有嘅王都係咁噶。但係話耶穌，你諗清楚，彌賽亞真係大衛嘅子孫，佢係咪真係好似大衛咁樣噶？唔係，彌賽亞唔係大衛咁樣，彌賽亞係咁樣嘅，一個死喺十字架上面，透過犧牲，透過愛去建立神嘅國，做神嘅王。咁呢個都係我哋要學習嘅嘢啦。我哋要學嘅係，如果我哋想幫耶穌建立上帝嘅國，叫人睇到上帝嘅國，我哋要做嘅唔係戰勝，我哋要犧牲。我哋犧牲先至能夠叫人認識神國嘅本質，耶穌係邊位。OK， 好，我哋一齊禱告啦。天父，我哋感謝你，你俾我哋有呢段時間去研讀你嘅話，我哋都禱告你繼續將你嘅話藏喺我哋心裏邊，等我哋喺生活裏邊去應用，亦都睇到你嘅話嘅能力。聽我哋祈禱，奉耶穌基督聖名求。